舊城區暴力事件日趨嚴重，唔單止影響治安，亦都對我哋濠港博彩業帶來負面影響。我喺度呼籲，警方絕對要正視呢個問題。我哋而家先去廣告，翻嚟之後係國際新聞。咩事啊，秦大法官？你好啊，我想問下阿威佢幾多點啊？佢而家得翻半條人命，你而家先嚟關心佢？攞翻粒子彈出嚟未？醫生仲有咩講？我哋唔喺醫院。去咗邊啊？我唔會話俾你聽噶，你唔使指意阿威再幫你賣命啊！唐家，你唔收隻錶，係你家姐嘅意思定你嘅意思啊？我家姐嘅意思，即係我嘅意思。照顧病人係我份內事，你唔使送禮物俾我㗎。隻錶唔係住院費啊，係我嘅心意。我家姐係警察。有咩關係啊？我哋唔係同路人。喂，李少，國少有反應。你頭先俾咗龍爺判決嘅新聞佢睇，佢有反應。兒仔，阿哥，阿哥，兒仔，阿哥，兒仔，醒返咗好嗎？阿爸喺準備點？冇嘢，擔心你啫嘛。我都好擔心佢。我聽林姨講，我之前俾車撞，喺度瞓咗成大半個月。係啊，撞你嘅人係佢啊，叫馬三寶。但你放心啦，我哋幫你報咗仇噶啦。唔係佢，佢嘅眼神唔係咁。阿哥啊，你見過兇手啊？知唔知係邊個？我唔識佢，不過如果俾我見到佢，我會認定。慢慢諗。搶軍火，我自己都抬住件大殺傷力武器，我使搶？證據咧？拉唔到人就老屈我呢一等啦。冇證據嘅話咧，天王老早都要放人啦。
阿頭 check 咗㗎啦。戚長明咧喺佢哋偷槍械嘅時候係有不在場證據嘅，但係就算唔係呢條友做啊，都肯定係主謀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喺爆炸現場出現啫？佢準備同韓烈開戰，點處置佢？佢哋咁中意打，等佢哋打餐飽先啦。如果到時真係冇料插佢嘅，夠鐘啦，先放佢走。Yes sir。我哋搶咗佢4 kilo cocaine，仲懟冧佢2條靚。佢喺城入邊嘅竇都俾我哋一鑊炒晒，仲有卡拉 OK 同埋骨場。過多2個禮拜，戚長明喺澳港再冇立足之地，佢就躝翻舊城區，等住攞綜援㗎啦。夠啦，阿爸，鐵槍同埋炸藥係用嚟對付我哋㗎。啲差佬都唔夠證據拉佢，你就留低啲罪證。我同你講過㗎，我哋企埋一邊睇熱鬧啊！我唔想俾人牽住個鼻走啊，應該先下手為強啊！你嗰啲情況點啊？醫生話今日會俾佢試下落地嘅，跟住做埋物理治療。好啊！阿爸，如果呢啲嘢係哥做嘅，係咪就 OK 啊？等你阿哥上返，你睇住佢點樣做，你咪有答案咯。對唔住啊，戚哥，佢哋真係好搭馬，打到我哋懵晒啊！攞去同班兄弟睇醫生，醫翻好之後，我哋就連本帶利揾勝韓嘅，攞翻嚟。好，多謝戚哥。七哥，香武街個竇俾佢哋起咗，老高兩兄弟去攞貨，而家仲未翻嚟，睇怕都係賴咗嘢。你哋記住，呢筆帳遲早要揾勝韓嘅算。不過而家要算嘅係揾勝曹算呢筆爛帳。走！沙，係我啊！你人跟，所以兜多咗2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鵬哥，麻煩到你，但係你真係要幫我救下威啊！你阿爸嗌我話俾你聽，佢同你媽帶咗2個孫匿咗喺朋友屋企度，但係你唔使擔心。個傷口喺邊個位？喺呢度。個子彈入得咁深啊！如果出嚟嘅話，直發炎發燒都會攞咗佢條命㗎。咁你快啲喐手啊，幫佢攞粒子彈出嚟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嗰陣戚長明嗰班人啊，打攞咁刮緊你老公啊！你點解會惹到佢㗎？阿威佢都係為咗我哋。鵬哥，我冇辦法啦，我求下你，鵬哥你快啲救咗我老公先啊！你阿爸以前幫過我，就當係還佢一個人情啦。同我抄要生嘅。
醫院話大狗走咗，救唔翻。我一早就聽到出個電話有古怪，送貨嗰個根本就唔係佢。呢單嘢唔係意外，曹威爾個仆街就係想將我都炸死埋。抄我晒啊！乜人都冇，肯定係着咗草。七哥，新聞唔係話遲係搶叫劫匪受傷在逃，肯定走唔遠㗎。班差佬周圍刮緊佢，佢又受咗傷，唔去得醫院。同我放風出去，邊個黑市醫生夠膽幫曹威爾嘅，就聽同佢一齊收屍。收到，七哥。撳住佢，我要即刻縫針啊！快手啊！你咪想佢流血流死啊！收手！嗱，面試院長啦就要穩重啲揀紅色，將來做院長就灰色啦。你中唔中意啊？使唔使我幫你揀定多條啊？佢好似真係冇咁興咯喎。休息多幾日咧就會好翻噶啦。唔該晒你，棒哥。阿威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會冇事，我哋會冇事。棒哥，你當我係咩人啊？多謝棒哥。佢流咗咁多血，你執翻啲補血嘅俾佢補下啦。咁，棒哥麻煩你，你可唔可以睇住佢一陣啊？我出去買啲嘢俾佢食，我順便我睇下我兩個細嘅。唔該你。我最多等一陣嘅咋。嗯。晏晝診所仲有病人等緊我。好，我好快，我好快。快啲啊！好，唔該，棒哥。長官，頭先見你唔到，我幾驚你出事啊！多謝關心。我面試啊非常成功，哎呀唔知點解我有個非常非常好嘅預感，我仲以為你諗通咗，穩穩陣陣坐翻自己個位，唔會攞苦嚟辛添。多謝關心。咁啊，祝你好運啦！從我第一日做法官開始，我就問自己，定罪係咪維護法紀嘅唯一手段？有數據顯示，喺檢察院出身嘅法官定罪率偏高。呢一種定罪傾向，好有可能係佢哋長期執行檢控工作而產生。有時候連佢哋自己都察覺唔到。而我喺檢察院只係做咗半年。秦公嘅意思係，如果由你做法院院長嘅話，你有可能喺審理案情嘅時候會更加客觀公正，呢個就係你嘅優勢，係咪啊？我認為法院院長追求嘅唔應該係定罪率，而係司法嘅公義。咁1年前丁可怡單案，你仲記唔記得？
記得，係中午殺案。你只係審咗2堂啫，就突然間要求將自己換咗落嚟啦。因為咁啊，呢單案要重審，既花公帑又浪費時間，可唔可以解釋下你點解要咁做啊？因為被告同我太太樣貌好相似，甚至言行舉止，我擔心我自己唔能夠撇除偏見，對被告作出判決。因為喺嗰一刻，我太太過身唔夠1個月。我知道我嘅做法唔完美，但係你唔係認為你咁嘅做法好完美嘅咩？孖生佬，曹開做咗幾多唔客觀、唔公正嘅事？你個心有冇內疚過？有冇自責過？要我自然有瞓覺嗰時，瞓唔瞓得着啊？你講咩話？我嘅意思係，我好認同你嘅做法。呢個世界冇完美嘅，我哋人亦都唔係機器。我相信當日如果我係你嘅話，我都一樣會咁做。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，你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被告同我太太樣貌好相似。我問你啊，鯨魚點叫啊？因為你，我死咗2個跟我10幾年嘅人。其實你最想要嘅係我戚長榮條命，係咪啊？點解啊？我哋嘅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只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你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噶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
賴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呀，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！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灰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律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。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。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。係，曹威儀，我俾咗你電話佢㗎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㗎嗬 ？OK， 當然啦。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生，律師未到之前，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㗎啦，係咪？我知㗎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。車我個仔返學校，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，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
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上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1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冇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慢慢嘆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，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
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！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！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啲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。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吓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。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啊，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 問唔到啲咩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嘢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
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。好，唔該晒。係。巡官，唐老闆嚟咗。唐老闆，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戚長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㗎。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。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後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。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巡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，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，呢個機會非常之大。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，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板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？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
秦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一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秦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秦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樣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秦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何歡龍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。哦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高華，你唔好話我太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仆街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！
周巡官，跟佢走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冇嚇親你啊嘛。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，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好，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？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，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巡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因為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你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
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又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？龍哥信唔過佢哋，咁信得我過㗎？我信你。喂，喂，巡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搞到你。哦，唐伯伯，請講。我要通知你一聲，你嘅車需要被暫時扣押，因為發現報告出咗，證實咗你嘅車就係撞到韓哥嗰架車。